我哋呢日就嚟到 Young & Shepherd 人氣油拌麵專門店歌字軒試下佢哋嘅無湯拉麵。我哋今次係受到餐廳嘅邀請嘅，嚟到門口已經見到有條人龍排緊隊啦。歌字軒呢個品牌係來自名古屋，佢哋亦都係曾經榮獲米芝蓮嘅推介，所以都係深受全球食家嘅歡迎。佢哋而家做緊兩個 promotion， 一個就係午市嘅套餐，另外一個就係季節限定嘅櫻花油拌麵。呢個 menu 就有晒佢哋嘅油拌麵選擇，有晒圖片，仲睇到佢哋嘅人氣頭3位。第一位最受歡迎嘅呢，就係佢哋嘅免治豬肉油拌麵，第2位就係佢哋嘅 roast beef 油拌麵。除咗油拌麵，佢哋仲有傳統嘅有湯拉麵，同埋一啲當飯，仲有一啲小食同埋頭盤嘅。呢一日係假日，所以餐廳都係坐滿人，同埋出邊係有人排隊嘅。佢哋嘅台多數都係2至4人，不過對住窗口就有啲單人嘅座位。我哋咧亦都咧嚟到食日本餐，見到佢有 sashimi 做小食咧，咁我哋都嗌咗一碟。咁就係三文魚啦，亦都係跟一個即係salad 嘅啲菜嘅沙律。咁樣咧就但係我又好似見唔到係有 wasabi 喎。咁唔緊要啊，因為有檸檬嗰啲咁醃咗嘅，可能係喺裏邊啊。咁咧所以咧一陣間就可以食下呢個先啦，因為呢一個係生嘅。通常我自己中意食生嘅先嘅。呢一個咧，我哋頭先略粗略咁樣數下咧，大概我諗10塊到，而我哋每一條嘅 size 係咁樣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各自都試咗啦。咁咧就要點呢個醬㗎，真係。如果咧冇點咧，就比較 raw 啲咯，即係好簡單嘅味道咯。咁如果點咗咧，就會有啲酸酸地啊。跟住落嚟咧，就睇下我哋嗌啲咩小食先。呢個咧就係軟殼蟹。咁樣咧好多時候咧呢一個咧都係會出現嘅，因為咧喺日式嘅小食裏邊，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大家好吸引啦。咁可以加少少檸檬落去啦。咁佢有少少所謂嘅沙律啦，咁就啱噶啦。因為熱氣嘢咧跟啲沙律菜咧就最開心。咁啊，另外都有啲醬啦，佢都幾大隻喎呢一隻。呢個軟殼蟹炸得都好脆口，啲粉漿都好薄，每一件都幾大件嘅。佢仲有辣醬同蛋黃醬可以俾你點嚟食，個味道都幾夾。哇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嗌咗唔同嘅嘢食喎。咁咧，我哋咧覺得首先應該要推介咧，因為我哋而家呢個時段咧都係算係晏晝啊嘛。咁所以個 lunch set 咧都幾抵嘅喎。呢個 lunch set 咧，我哋揀咗嘅呢一個款咧，就係油拌麵。佢上呢個其實呢個係 number one 㗎，佢呢一度係 top one。你知去日本咧好多時候咧去到啲拉麵鋪咧，都係咧要咧睇翻佢咧，佢有一個指標啊，邊個係第一咧，你就最好咧都係揀佢。呢個就係我哋見到嘅 number one 啊 top one。咁佢有免治豬肉啦，同埋有啲筍啦、葱啦，咁亦都係有紫菜嘅。咁佢咧就叫油拌麵，意思係咩咧？即係佢冇湯嘅喎。咁樣咧你就可以用筷子咧去撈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哋撈下啦。咁同埋佢咧就會 come with 呢一隻蛋嘅，呢隻 onsen egg 係啦，呢隻蛋咁樣樣。咁我哋就去撈嚟睇下先。其實咧一陣間咧，與此同時我哋都可以加啲唔同嘅嗰啲粉啊，或者係啲芝麻啊咁樣樣。嗱，我哋見到就係咁樣噶啦。哇，仲出煙啊！熱辣辣啦，你睇下。未食，唔知道味道如何。不過咧就咁望咧，眼睛食落去咧都覺得好好味喎。我哋而家試下加一啲嗰啲嘢先，係啦，呢個芝麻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，好香啊！其實已經聞到。好啦，咁麵我哋一陣間食啦。咁啊湯咧係會 come with 呢個 set 嘅，加5蚊咧，即係本身個麵嘅價錢加5蚊就會變咗做 lunch set。咁就有呢個都係熱辣辣嘅。咁應該佢唔係一般嘅麵豉湯喎，因為咧。呢啲係咩咧？我未知喎，可能係啲魚餅、魚肉唔知喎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就係呢一個中華沙律啦，係啦。跟住 option 咧，佢咧呢一個我哋就揀咗小丸子嘅，因為小丸子咧望落去咧好似吸引啲，咁佢而且係有3粒。佢另外個 option 咧就係2隻嘅日式餃子，咁或者下一次大家試下啦。我哋今次就揀咗呢個小丸子啦。呢一碗咧
喺呢度嗰個之前講嘅 top one 啦。嗱，我哋呢啲年輕人咧就非常之接受，因為咧佢係有一種咧辣味喺度嘅。如果辣味咧係好有刺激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有啲譬如老人家啊或者唔食得辣嗰啲咧，呢個咧你就要考慮啦，因為佢的而且確係有辣喺度㗎。嗰種係唔知係胡椒辣定咩，但係咧，即係如果你係食得辣咧，呢一種嘅味咧非常之吸引咯，我覺得。咁做得佢 top one 咧，應該咧都有佢嘅原因嘅。我哋今日咧就好彩啦，因為咧嚟到嘅時候咧，發現原來佢有一個咧季節限定喎。你知啦，通常咧去日本嘅時候咧，見到乜乜限定咧，就總係覺得好似要試下咁。佢呢個咧就叫做櫻花。佢咧點解會櫻花 Sakura 咧？因為佢可能想俾大家感覺咧，佢放出嚟嘅 roast beef 咧，好似個櫻花咁嘅形狀啊。咁佢咧都會 come with 咧呢個蛋啦，亦都係咁我哋就覺得非常之靚啦，打卡啦要嚟。咁咧呢啲芽菜嗰啲就盤碟咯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呢個季節限定嘅呢一個櫻花 roast beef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拆解下先。啊，原來下邊都係一模一樣，有呢一種麵可以油麵俾我哋撈嘅。而家已經搞掂啦。好啦，將佢哋終於分開翻先。咁我哋見到呢一個 roast beef 咧，其實咧佢都唔係10成10咁樣熟嘅喎，係有少少生生地，所以更加咧就軟身啊嗰個感覺，唔會硬骨骨。佢哋呢度嘅油拌麵真係非常之惹味，佢哋嘅醬汁係有好濃嘅醬油同埋油味，仲有啲醋同埋微辣嘅味，食落覺得有好豐富嘅層次感。佢哋嘅麵煙韌度都啱啱好，唔會好腍又唔會過硬，好有咬口。佢哋嘅 roast beef 襯翻櫻花嘅粉紅色，即係唔係煮到全熟，所以個肉質係好嫩滑，唔會乾同埋鞋嘅。如果再想重口味啲，就一定要審埋佢哋嘅炸蒜，咁就更加惹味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最傳統啦，呢啲就係湯麵啊，日式嘅湯麵啦。咁樣咧拉麵啦，咁跟住咧睇到佢嗰個麵嗰個闊度啦，個線。咁樣咧紫菜啦，一般啦，同埋咧我哋就揀咗最原始嘅叉燒，咁佢就 come with 2塊叉燒嘅，同埋豬骨湯底嚟嘅喎，呢個係。咁咧呢個咧蛋咧就係另外一個我哋又係喜歡嘅係啦，醬油蛋。好啦，呢一種嘅湯咧就係豬骨湯，應該通常就會比較濃郁嘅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好鹹咧？咁一陣間我哋試完再話你聽下。呢個叉燒咧就比較薄身，燒得好香嘅，有少少嘅肥膏，啲肉又好嫩滑，腍腍地入口即溶。佢呢個豬骨湯都非常之濃郁，唔係太鹹，食完又冇口乾，所以都做得唔錯。好啦，我哋咧睇咗好多個麵之後咧，而家咧就有一個飯啦。咁咧呢個就係好傳統，好多人都會嗌嘅鰻魚飯啦。咁啊呢一個鰻魚飯咧都會 come with 呢一個生嘅蛋嘅，要嚟撈咗佢咧，一陣間一齊食咧就會好好味噶啦。我哋頭先咧撈咗啲麵啦，跟住咧而家我哋就開始撈飯啦。呢個容易啲撈喎，因為呢一個咧其實個係生蛋啊嘛，所以咧係有一個液體嘅感覺。咁佢咧就撈落啲飯嗰度咧就容易啲，所以本身咧佢咧其實啲蛋咧佢有 option 嘅，咁樣咧你可以揀唔同嘅3個款嘅蛋，咁但係咧鰻魚飯咧佢就 recommend 係 come with 呢一個生蛋啦，咁都啱嘅，因為咧佢可以令到你嗰啲飯咧好似有啲濕濕地嘅感覺啊嘛，係啊。佢嘅鰻魚都好新鮮，個鰻魚汁好好味，同埋個鰻魚新鮮，一啲腥味都冇嘅。不過個飯呢，我哋就覺得硬咗啲，冇我哋平時食開咁腍，所以就要咬多幾下啦。我哋另外仲叫咗一個 meat lover 嘅油拌麵，叫得做 meat lover 就梗係要嚟滿足一啲好鍾意食肉嘅朋友啦。佢嘅肉類就包括有2塊嘅叉燒，另外就有啲牛肉同埋叉燒切咗做一粒粒嘅形狀，再配啲葱、筍同埋紫菜滲喺面。我哋亦都加咗5蚊將呢個做埋做 set lunch，我哋都係揀咗3粒嘅章魚燒，
佢嘅章魚燒好好味，好足料。另外再跟個湯同埋中華沙律。其實我就覺得佢啲叉燒粒同埋牛肉粒咧係比較乾咗啲嘅，因為大部分都係瘦肉。不過呢兩塊叉燒咧就燒得好香，所以係咁多種肉類裏邊最好食嘅。佢另外仲有啲辣椒油，如果食得辣嘅朋友記住要落埋啲辣椒油撈埋落個麵度，再加埋芝麻同埋炸蒜，全部撈埋一齊食。其實佢嘅油拌麵真係做得好出色，所以嗌邊一款都唔會有錯噶啦。如果有多幾個人嚟，就可以試多幾款。有好多人咧唔明咩叫日式叉燒，咁啊英文就叫叉燒咁樣啦。咁同我哋嘅即係廣東叉燒嗰個分別究竟係乜嘢咧？其實主要我覺得咧都係嗰個烹調嗰個方法咯。因為日式叉燒咧通常咧用嗰啲醬油燉煮嗰啲好似五花肉咁樣咧，豬嗰啲五花肉啊，嗰個口感煮咗出嚟咧係軟軟地、嫩嫩地，味道咧就鹹甜適中咁樣啦。但係我哋中國人嘅叉燒咧都係用咗叉去叉住佢咁樣去燒啊，跟住咧即係整一啲紅醬之後，醃嗰啲梅花肉啊，咁表面咧會燶燶地嘅喎，咁樣咧偏甜多啲咯。咁兩個咧個名唔同，所以味道出咗嚟都係會唔同噶。咁咧其實佢仲有一樣係好方便嘅咧，就係都係同有一啲餐廳一樣啦，喺側邊你就可以開噶啦。咁有紙巾啊、筷子啊、羹啊，食隨尊便啦。我哋平時咧出入咧多數都係呢個 Markham 啊、Richmond Hill 啊、Scarborough、North York。咁今日呢一度咧就係 Young and Shepherd 啦。咁大家一諗起就會覺得好難泊車，其實都唔係啊。我哋今日咧好快脆咧已經喺佢好近呢條 Elmhurst 呢條街咧，佢係有啲 roadside parking 啦。咁啊即係好容易嘅。同埋另外亦都有一個咧比較大啲嘅 parking，就喺我哋而家泊車嘅對面嗰度，係即係好正常一啲 Green P 嚟嘅。咁所以其實都好方便嘅泊車。